冇咁激動啦，冇咁激動啦。唔好咁激動啦，有大班機安排俾你哋嘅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幫你安排。安排咩啫？得㗎啦。我幫你走你又俾我走。走你話死，你走你又咩？你又怕冇人做㗎，頭先架機未走而家。太差完啦呢度，都入得去㗎嘛，入得去先啊嘛，攞住證件啊嘛，擺喺呢度啊嘛，你入咗一個人，佢就俾我哋兩個入，你入一個先啊嘛，邊有咁蠢㗎真係，你入一個啊嘛。